慢慢少少啫嘛，你兜遠啲咪得咯，咁樣 S 型就會咩㗎啦。嗱呢度咧就係要擘大腳，擘大腳 S 型咁樣 ，S 型咁樣，咁樣就慢啲，係啦，扭多啲啊，扭大啲嘅 S，係啦 ，S，係啦 S，落去，扭啊，扭，左右扭，得唔緊要，冇事。S 啊 ，S 大啲 S 就得㗎啦。即係去呢邊，又去呢邊咁。係咯，S。擘大啲隻腳仔。擘大啲下邊。呢隻腳仔啊，擘大啲隻腳仔。你要減速啊喂！你擘大啲隻腳仔啊！擘大都唔得啊，要扭啊！你直衝落去佢唔肯扭啊，佢你唔好衝啊，好似啊！佢唔識。佢唔好知啊，好似。係啊係，大啲 S 啱啦啱啦，咁啦啱啦。扭啊！繼續扭啊！繼續扭啊！係。係啦，啱啦咁樣。如果你想減速多啲咧，就扭大啲嘅 S 入邊。扭到最邊。扭最邊。扭邊啲，係啦，扭邊啲就減多啲。呢度唔係好斜啫嘛，邊唔使㗎啦喺度，你慣咗得㗎啦，可以快少少呢度。要去習慣。呢度唔係好斜啫嘛，你可以快啲嚟向前啊。係咯，我跟你啊。呢度都係斜路嚟㗎。少少呢度暗斜，頭先嗰度斜啲，而家呢度冇咁斜。嚟衝啊！冇啊，呢度衝啊！喺入邊，快啲！好啦，跑先啦。快啲！唔使啦，過嚟啦，落嚟啦。S 咯，如果你驚就 S 啦。係咯。係啦，可以快啲。嗱，呢度少少斜。跟住。嚇！你又攰，我仲攰。我有少少。即係佢好長個斜路。係啊，一陣扭第二個圈你先至衝啦，如果你夠膽，一定要識得減個速先。係啦。仲有啊，繼續啊，係啦。住你隔離個波。唔緊要，咁闊。OK 啦，扭啦。嗱，要睇下地下入邊啲石頭啲咩地方㗎。好啦，要減速啦。減速啦。後面睇啊。快啊！快啦，平地就快啦，追翻前啲啊！啊！可以直路行，其實唔使 S。
個圈。係啊，你要個個圈都要跟住我。梗唔得啦，好攰啊！你慢慢行咯。唔得啊！到啦，去到嗰度啊，嗰棟嘢嗰度啊。追前啲啊！快！唔跟啦，好攰啊！你打 S 咪得咯。有啊，有一個啊，咪嗰個男人。長斜路，跟住佢休息，上翻去頭前。都係一個圈啫嘛，圓形噶嘛。車上去用力啲。好陣先啦。係啊。可能下一輪就3、4輪啊嘛，跟住到完西輪就到我哋。停車場睇唔到呢度。係啊。得街童咁快嘅。大個啊嘛，姐姐。係啊。大啲，跟住啦，跟住啦。我睇先，佢睇到做咩啊？慢啲係啦，我哋慢慢轉翻就會減咗慢速度啦，明白？而家咪完全唔驚咯。跟住啊，係啊，繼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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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跟住後邊啦。兜大啲啊，兜大啲啊，得。好，得去。繼續兜個大嘅一時，大嘅一時。嚇？係啊係啊，大啲大啲係咯。去到個
去到埲牆之前就要轉彎啊，唔好撞頭。stop 停先係。我第一次見野豬啊！就係到啦，B 就係到斜路啦，唔使驚啦。OK 啦，係咪啊？到啦。好啦，走啦，爸爸，拜拜。哎呀，做乜嘢啊？行啦，繼續啦，冇斜啦，做咩要停呢？去啦。